早晨，大家好！1月10號星期六嘅早上，又係時間翻嚟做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。好啦，節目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 channel。OK， 如果條片幫到手嘅 ，share 俾朋友。另外，我喺 Patreon 有一個 channel 叫 VGFA， 咁你上去訂啦，好嘛？嗱，今日我講多少少，我個 Patreon 咧入邊係冇 number 牌嘅，入邊絕大部分都係關於大市倉位變化同埋技術分析嘅啫。如果閣下係諗住入嚟攞 number 咧，咁可能你會失望啦。咁如果真係希望攞 number 嘅咧，咁我覺得你就唔好入嚟嘥錢啦，即係呢啲錢就慳翻佢啦，好唔好嚇？唔好浪費。咁嗱，講咗先，咁啊唔使問啦，大家都 OK。嗱，今個禮拜入正題之前咧，嗱，我有少少嘢想同大家講嘅都。嗱，今個星期咧，我講嘅嘢咧係終於我自己睇到嘅嘢，話翻俾大家聽嘅。升跌我都唔知，咁但係有啲嘢喺我咁耐以嚟觀察嘅咧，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但係如果大家覺得都係即係豬噏吹水多，或者係都係吸流量嘅啫，咁就算啦，唔好睇啦，明唔明啊？嚇，即係轉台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嘅，咁你咪參考下咯，明唔明啊？冇所謂嘅，真係冇所謂嘅。你什麼老千騙子啊，再難聽嘅説話我都聽過㗎啦。咁所以你話你睇或者你睇完之後有咩感覺，我就冇理你嘅嚇。我講翻我自己嘅嘢嘅啫。OK， 點樣去配置你自己嘅倉位，點樣去睇後市就你自己判斷，好嗎 ？OK， 咁大家公平咯，好嗎？嗱，咁啊開始入正題啦。嗱，今個星期嗱，所以我冇講翻，上個禮拜先啦。嗱，上個禮拜我同大家講啦，咁就啱啱進入2026年，咁啊開波一日半日嘅啫，咁啊第一棍好勁啦，嚇升700點，咁大家都記得啦。不過成交就唔夠嘅，係嘛？咁啊，我星期六嗰個週末分享同大家講啦，喂，佢支燭好靚喎，好勁喎，不過成交唔對版。倉位唔對版，記唔記得啊？咁同大家講啦。咁嗱，當然我都話啦，我一個星期見大家一次啫。咁我都冇可能日日都同大家即係講住啲嘢嘅。咁星期二咧，佢又拋咗上去喎，上到269喎。嗱，嗰日咧，我都喺我自己 Patreon 我都寫咗，係見咗頂嘅，即係短期見咗頂噶啦。咁啊〜要做啲嘢噶咯喎 ，OK 嚇，咁佢又呢兩日就落翻落嚟啦，前日跌市啦，琴日就升嘅，不過就陰燭啦嚇，都普通啦，麻麻地啦嚇，咁都唔係太差嘅，因為都收26231，琴晚夜期都升喎。嗱，咁我想講咩咧？嗱，你見到呢度有幾條線啦，又係嗰啲衰嘢啦嚇，咁我想講下咩咧？呢個係一年圖嚟嘅日線圖，一年嘅日線圖。恒生指數 OK， 咁呢度3條線，咁我唔好分得咁細啦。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少少嘢係，即係講大少少嘅。嗱，呢度25000啦，好唔好？25000頭啦，嘟嘟啦。咁你見到其實自從今年8月中打後咧，佢都冇乜穿過，即係有跌穿就冇收穿嘅嚇。咁啊，成日都 V 翻上去。即係25000到25000，其實25100啦，都係一個大位嚟嘅。咁我唔分咁細啦，25000先啦，好唔好？好記啲。咁嗱落嚟咧，呢度23000高少少，又係2300幾嗰啲衰嘢啦，23000啦。咁都係一個大位。咁但係呢個大位咧就唔係真正嘅大位，真正嘅大位喺邊咧？喺226。OK， 下邊226。咁啊，如果有睇我channel 寫咁耐都知啦。226咧係大市一個都好重要嘅位置嚟嘅，明唔明啊？嚇，咁我今日我喺呢一個文字版週末 post 會講啦嚇，咁即係話下邊變咗226去到23000，呢400點又係一個緩衝區喎，係咪啊？咁上到25000咧，又係一個分割，一個大型嘅分割線，上邊咧係比較偏穩嘅，但下邊咧掂一掂佢又升翻，又跌唔穿。係咪好耐都冇見過啦？咁我想講咩咧？嗱，
今個月咧個倉位咧，你可以當個豬噏啊，冇所謂嘅。不過真係唔係咁好。嗱，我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啦，啱啱呢個1月份倉位上嘅部署係我未見過嘅，未見過意思係個倉量好大啊！咁我上個禮拜都有講啦，係咪？咁個倉量咧係個行使價嘅數量 ，OK， 即係個倉嘅數量，個張數好多嚇。咁多成點咧？你自己上去即係港交所睇啦嚇。即係呢個倉量我真係冇見過嘅。咁佢可能係升，可能係跌啦，當然係唔知㗎。調翻轉橫行都得嘅喎嚇。咁你唔升唔跌橫行咪磨死晒佢啦，都唔出奇。咁但係咧嗱，今個月有少少變化出現咗啦，好似個市啊喺1月份或者2月上旬啦，可能會落翻落去下邊呢啲位嘅喎。係啊，嗱咁當然你而家呢度都未必接受到嘅，即係我同你講今日1月10號啊，我同你講呢樣嘢，你都會覺得。妖真唔真啊，大佬25000穿埋24000，落到23000，係嘛？咁嗱，我自己都唔係好信嘅，我自己都唔係好信嘅。不過有啲嘢咧嗱，我都同大家講啦，你等於你揸車啫嘛，係嘛？你望得通前邊條路你又熟，部車你又熟，你咪揸快啲咯嚇。咁但係如果你架車你又租翻嚟嘅，條路你又唔熟，揸慢啲咯嚇。嗱咁。我啱啱喺呢個禮拜咧，我啲 MPF 啊啲股票咧，啲股票我 MPF 我轉咗保守啦，啲股票我都沽咗大部分㗎啦嚇。咁啊套翻啲現金先啦嚇，你睇唔通嘛嚇，睇唔通。嗱咁佢個部署咧有機會向下踩得幾深嘅嚇，即係1月份啊餘下時間有機會踩得比較深嘅。嗱咁你睇下究竟佢點樣去做法啦？嗱咁當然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打穿25000咧，係要有啲主題嘅個市啊，即係你話純粹落25000上落市考幾個月啦，係嘛？有咩啫？咁你美股升佢又唔係好跟，你內地16連陽啊，連升16日，佢都好似冇乜反應。港股嗱，我希望佢係儲緊力，即係香港股票我希望佢儲緊力。下次一爆上去，大家開心 ，OK？ 咁但係睇落所有嘢咧，我今日星期六呢個節目我都覺得啱啱好個時間，佢攬住今日係10號，下個禮拜係另外一樣嘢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日係一個好時機，我想同大家講就係，可能嚟緊個市唔係咁好啦。咁你話係咪升完啦個市？我都唔知，我都問號。嗱，如果佢要去做一啲嘢，例如，後市要升，我成日都話都要跌一跌嘅嚇。咁但係呢個跌一跌就唔係咁嘅形式嘅跌一跌啦。即係如果咁嘅幅度就唔係跌一跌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即係如果真係要挫你咧，可能會挫穿25000嘅喎，係咪啊？咁你挫一挫240幾，跟住 V 翻上去，咁咪喺晒佢度啦嚇，咁啊搞掂啦。咁但係今個月嘅部署好似就唔係咁樣啦。嗱咁所以你小心，明唔明啊？你要小心，咁嗱我相信佢26000都仲會托多1日半日嘅，即係仲會托住先嘅。咁你如果跌翻穿下邊某啲位咧，咁你自己要執生啦。開始有啲信號出咗係唔係咁好，咁嗱當然佢倉位落咗飛啦，落完飛佢就升埋最後一棍，然後跟住就回翻落嚟。咁而家都係算強嘅262係嘛，262都係算一個強嘅位嚟嘅。咁嗱，你睇下佢下個星期點樣走？暫時我同你講就係，你睇唔通，你可以唔做淡 ，OK？ 我咪翹埋手唔做嘢咯嚇。咁但係會唔會喺自己股票方面或者保留翻多啲現金咧？又或者有啲股票你想買嘅，咁但係睇完我呢個節目，不如等等先啦，係嘛？即係睇下個市有冇咩變化先啦。都唔出奇嘅喎，即係你唔一定要做淡嘅，明唔明啊嚇？咁嗱，你自己可能就唔好咁勇咯，下個星期。咁如果真係穿咗某啲位咧，你自己又要做反應啦，明唔明啊嚇？而家冇嘅，而家未有咩，即係如果你話嗰啲平均線嘅大位咧，佢冇乜穿嘅，冇事嘅。
咁但係佢嚟緊個部署咧就幾恐怖啦，即係我話埋俾你聽就幾恐怖啦。咁你自己決定啦嚇，唔通冇所謂嘅嚇。咁你留言你話你唔信，咁你冇所謂，即係有啲嘢越辯越明，你舉一反三話俾我聽，你呢樣嘢係錯嘅啊，唔係咁樣嘅，個事睇翻好咁 OK 喎嚇，即係大家可以有交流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啦，你自己又即係自己涉獵下啦，我唔知啊嚇。你出邊好多人都講緊個市㗎啦，咁你咪睇下大家點樣睇咯嚇。咁今日嗱，我有呢個節目我公開版嚟嘅，我又冇收你錢係嘛，咁我又話定俾你聽係咁，就算你入嚟 Patreon，我都冇number牌俾你嘅嚇。我老實講嚇，咁多年我都係做翻自己台面嘅嘢嘅啫，好嘛？嗱咁今日講咗俾大家聽，上個禮拜我開始有啲擔心。個擔心係源於有啲嘢唔配合，或者即係個部署唔係升市嚟嘅。我坦白同你講，上個禮拜已經知個部署唔係升市嚟嘅。咁但係佢唔升可以唔跌㗎嘛，係嘛？佢唔升㗎嘛，屌熬咗幾個月啦，佢咪再熬你都得㗎。咁你問題又你再熬你，咁你唔需要同讀者講啦，係嘛？或者你係訂閱者唔需要知，咁熬咗咁耐。咁但係唔係喎嗱，啱啱過呢個禮拜咧。似乎就唔係即係唔單止想悶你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咁你點樣去應對呢樣嘢咧？嗱，你嚟緊你自己要知啦。咁我頭先講咗啦，有貨又要有點啊，現金唔夠又要點啊嚇？或者你睇太用嘅，或者想入貨嘅咁，或者等一等先啦，好唔好嚇？都唔出奇嘅喎。咁所以點樣去諗就你自己搞啦。我只係講我自己睇到嘅嘢啫，好嗎嚇？咁啊，今日暫時都差唔多10點啦。嗱，每個禮拜見大家10零分鐘，我都好希望可以即係有一個深度嘅交流。咁但係奈何時間係有限嘅，咁亦都能力係有限嘅，我係做到咁多嘢嘅啫，好嘛？咁依家我又要準備翻收費版啦嚇，咁啊詳盡少少同佢哋講究竟嚟緊會點嚇，咁我都會詳細啲講。今日文字版我都會講嘅 ，OK。咁有興趣大家入嚟交流，但係如果繼續都係諗住免費繼續聽都唔緊要嚇，我都歡迎，都多謝大家支持，咪繼續喺度 keep 住而家呢個狀態咯嚇，大家舒服就 OK 噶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今日係咁多先，咁我準備做埋下一 part 嘢，下個星期再見大家，拜拜。